正啊，又可以搭，唔係可以搭架 AED 啊！OK， 心肺復甦器。開門啦！哎呀，我要爭到前面啊！我100%一定要爭到前面。AED 8WC 乜乜乜。希望冇人霸前面啦，我有兩個坐前面都 OK， 佢仲有位。呢個都係亞歷山大嚟試車嚟嘅。冇前面啊！冇前面啊！冇前面就坐後面啦。就坐呢度啦。咩啊？咁大聲，做乜事啊？係咯，今日我係咁啲幸運嘅，見到幾架汽油車坐到29，雖然呢架已經搭過啦。呢架新過嗰架 AED 啊。係啊，喂，點解呢個反光嘅？我呢度反光喎，特別。上次嗰架唔同，唔會反光喎呢個。幾有都快咗啲。而家我仲差 ZC 6546 AED 1未搭過啫，搭過 CF7332 AED 2同埋 WC3739 AED 8。喂，小心啲啊！呢個巴士迷先知叫 AED 嘅，非巴士迷以為係乜心肺復甦器巴士嚟嘅。懶得搶啊！反正我坐呢個。你可唔可以俾我幫拍相啊？拍咩相？即係影嘅相咯。咩相啊？自己影。對面嗰條都影咗相。我要影個相喺個出面。即係影出面嘅相啊！唔係咁樣。佢唔係行車。手掣。又有個慘牌嘅 D6X。D 好似係個慘嘢。乜嘢 XD1啊？邊架嚟㗎？
呢個呢個英國電巴，佢又唔突出嚟。冷佢涼啲啦。係啊。仲喂呢個出冷氣仲勁過嗰架我哋以前搭嘅 AED。我哋呢個 AED8仲個冷氣仲勁過 AED2，我發現。揸到好遠咧就冇用，都驚車有架車泊喺隔離嘅就冇啦，佢都唔識睇條線。乜九巴入香港都用免支付嘅咩？冇講嘢，有啊，細聲咗啊，比較細聲。俾冷氣遮住晒，差唔多應該咯。飲乜嘢啊？有咩好飲㗎？咁你坐翻後面啊？你最後邊啦，後邊，最後邊。係啦，冇咁好咯。係啦，啱啦。有木地㗎。好啦。而家咪講緊嘢咯。你中意？聽唔聽到啊？係啊，我哋遮住晒啊嘛。唔關事，呢個喇叭冇開。哦，有可能。同我啲紅色嘅一模一樣，不過上層嗰啲你坐嘅位上都有個鐘。餐廳點餐嘅呢種時間啊！
次啦咩？咁早？我 HK 一嚟喎。我又見到你啊喂！喂，條友喺度玩嘢啊！我又見到你一次。我搭飛車嘅時候，你又喺度。雪冰城，連邊雪冰橙都有。我最靚嘅啦，點解有機會喺嗰度？我睇入嚟真到。新童裝嘅啱啱見唔到係咪？見唔到，等陣再出俾你。又係稻香。講稻香係咪你所講嘅講稻香？上次同阿 B 哥食飯嗰間啊。啊！呢間都係。呢間都係旺角嗰間啊。好開心嘅。嗰架咯，咪嗰架藍色後面新童裝嗰架咧，59200啊，代碼啊，唔係代碼，咪嗰架咯，咁佢嚟接觸添。冇，我哋呢架都冇錯啊，59100熟咗。呢架坐過啦。冇，話俾你聽，我冇。我坐過。我哋兩。自己坐過啦。我哋兩個都冇坐過。我坐過。其實講真咧，我哋兩個係都冇見過嘅。我去咩啊？嗰次去整錶啊，搭過啦，尖沙咀碼頭，落旺角。忍唔住笑咯，我真係。喂，咁你真係坐得好離譜啊嘛！首先第一，你尖沙咀碼頭去旺角，點會有新巴大佬？呢度啊，大佬，你唔記得啊？尖沙咀嚟㗎，係尖沙咀。跟住搭嗰架落旺角啊。No, I don't trust you。你嗰個假㗎？我知。呢度唔係尖沙咀啊？係我知，但係咧，我想話俾你聽咧，呢個乜鬼嘢嚟㗎？啊，呢度有膠水。點解後面濕嘅？係啊，呢個嘢濕嘅。我自己洗喎，唔該洗衣機㗎啦。咩？今日應該開洗衣機嘅。開你個命啊！都冇一樣嘢都冇啊！琴晚洗咗啊！有一陣就一窩蜂又有一窩蜂放咗一堆嘢。哇！掉你落去洗咯。可能係啊！有人直接食完嚿嘢連冰糖，仲要將隻棍落喺度，真係勁！舐空氣啊！咋？電車真係靜好多。No？ 喂，呢個咪哦，嗰架車去咗做彌敦道觀光啊，即係夜遊嘅班次。因為有 HK 有分日遊。嗰個時間仔揸，有啲壓見到個司機唔係。
因為佢有分日遊同夜遊班次噶嘛。叫咩？哦，碧街貼書籍。呢個好似咩文明嚟嘅，非常文明嘅一個地方。我哋應該就落車咗呢個站，好近。唔係一個站，唔係我哋碧街落。呢度有碧街咩？我唔知啊，我見到前面架車有碧街呢兩個字。我聽講話咩碧街係離白街離1個公里啫嘛，你話嘅？呢個你自己話嘅，我唔知呢個有冇，估下咯。未？我見到有人喺度碧街咯喎，已經碧街唔係白街。呢個行過去。咁邊度最近啊？邊個站？邊個站最近？係啊，過咗嗰條橋嗰度行人天橋啊！邊條行人天橋啊？嗰個橫跨大角咀啊！即旺角可以睇到㗎嘛？即旺角可以去到大角咀咯。你上次唔喺大角咀行翻嚟啊？係咪上嗰條天橋啊？我哋而家先喺油麻地啫喎。知道好啦，都係有睇到啊！長沙灣認唔到路都成日搭幾廿次嗰條。嚇！我搭過幾廿次1號 A。你呢條路你搭過幾多次啊？你淨係搭 HK1，你都打咗起碼10次。我搭過 HK1 10次。跟住6號 C。6號 C 好似搭過。去到總站。我知搭過。唔係呢條路，好多車㗎啦，行過。265B 都係啊，都係抄6次。嗰啲車號唔記得咗啊！行呢度行唔少啊！係 HK1 5次，5到6次，4至6次啦係。僆仔同你搭幾多年都冇路認唔到。咩啊？未換觀光之前，我哋淨係搭一次。你啊喺側邊都過到，嗰條友喺度驚，架車停喺隔離，佢又唔敢埋。睇條線啦，我哋叫火位呢條線。暫時未睇到。睇到唔埋啫，的確嘅，我真係買死喎。我覺得短一個距離十幾 cm。喺度貪得意啊！我真係唔等你哋。天水圍天乜㗎？睇唔到。我天氣啊！哎呀，唔好意思。好似係啊，好似唔係。天降村個嘢。見唔見到條天橋啊？天瑞村。見唔見到條天橋啊？嗰度落去啦。馬路食街。哦，我閃佢，俾佢行。出㗎嘛，而家要俾佢行啦。見到佢閃燈㗎啦，好明顯啦。